科技商會 WTI 嘅同事 Mandy。咁今日咧好歡迎大家嚟臨2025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資訊科技初創企業獎招募人。創新、創意、創業一直以嚟都係 ICT Startup Award 嘅核心精神。今年我哋正處於人工智能 AI 技術大規模應用嘅黃金時期。AI 唔單止令到全球商業經濟模式帶嚟改革。今日當然第一件事咧，我哋要多謝阿 Daniel 啦，我哋嘅就係即係數字辦嘅副數字政策專員啊，同埋我哋要多謝各位評審嘅到臨啦，各位友會嘅代表啦，同埋各位來賓咧，就多謝你哋今日落大雨都嚟到啊！咁啊，所以我就長話短説啦。咁啊，今日我哋當然係代表 WTIA 咧，就歡迎咧，就各位出席呢個2025年嘅香港資訊科技嘅初創企業獎 ICT Startup Award 嘅 Startup 嘅 Stream 嘅簡介嘅研討會啦。咁其實簡介我哋咧就盡量揀㗎啦，因為大家都知㗎啦。咁研討會咧，我哋就揾咗一啲嘉賓啦，都係我哋之前嘅得獎者咧，同大家分享呢個即係得獎嘅心路歷程啊。咁啊，今日我哋就即係多謝各位百忙之中咧，就抽空嚟到呢個活動。咁我哋一定咧就首先要多謝數字政策辦公室 DPO 嘅鼎力支持啦，咁亦都支持咗好多年啦，亦都係大家都即係非常之感激呢個政府咧，就對我哋 IT 業界嘅一路以嚟嘅支持。咁我哋係連續第6屆舉辦呢個Startup 嘅ICT Award 呢個 stream 㗎啦，已經係咁其實我哋唔止嘅，我哋 WTI 我哋之前未有3個 stream 咧，其實我哋另一個咧叫做即係 Ubiquitous Networking 嗰個獎咧，我哋都做咗好多屆，所以係即係已經即係喺呢個即係推動政府嘅政策，我哋不遺餘力㗎啊！所以大家要多啲支持 WTI 㗎啊！咁啊，政府不斷都支持我哋創科呢個業界啦，咁啊即係。作為呢個即係香港，我哋好多即係大家都知呢幾年即係特別係嗰個大挑戰嘅嚇。而我見到一樣嘢咧，就係嗱呢稿冇嘅嚇，就係我見到一樣嘢就係大嘅公司咧，當然係仍然係會屹立不倒啦。細嘅公司咧，亦都係即係不斷地咁增加，因為而家咧，尤其是有咗 AI 之後咧，我哋以前需要一班同事去即係組一個團隊去做一間公司，而家嗰個需要嘅人數咧係少過以前好多，都可以做到啲世界級嘅產品出嚟。咁我覺得咧呢幾年咧，尤其是我哋即係評審係好知啦，評審我哋見到好多嘅參賽者咧，其實都係用咗好多 AI 嘅新嘅技術喺裏面。咁我覺得咧，即係當然之即係我哋香港亦都有呢個我哋自己嘅大型語言模型有 HK 街啦。咁呢啲我同埋數碼港亦都有呢個嘅超算中心啦。咁我哋覺得好多呢啲政府嘅即係新嘅措施啊政策咧，其實我哋係都要鼓勵各位初創嘅朋友咧，就多多去利用嘅。翻去個稿嚟嘅，翻去呢個 ChatGPT 咁通過我哋同政府嘅同埋業界緊密合作咧，你一聽就知道啦，呢啲就可以為初創企業帶來好多機遇同資源啦，克服好多唔同嘅挑戰啦。根據投資推廣署嘅2024年統計咧，咁香港嘅初創企業咧4600家，聘用咗超過17000個員工。咁我哋即係今日亦都有即係阿 Gary 喺度啦，即係呢個青協嘅朋友啦。咁我哋香港亦都好多青年，我哋需要去照顧同鼓勵佢哋去做多啲即係呢個 IT 創業嘅因為 IT 真係呢幾年咧，尤其是有 AI 之後咧，相信係未來一個好一段時間嘅一個火車頭嚟嘅，即係推動晒所有行業嘅嘢。咁所以我覺得咧，就係 ICT Award 咧，即係有政府支持之下咧，我哋係可以令到香港嘅年青人咧有更多唔同嘅出路嘅。我哋今屆就都係一如以往啦，即係我哋希望係可以有更多嘅唔同嘅朋友支持啦。所以在座嘅來賓咧，希望大家都為我哋呢個 ICT Award 嘅 Startup Stream 咧多多宣傳，希望大家有朋友係做緊初創有緊 Startup 嘅話咧，都鼓勵佢哋大家參加呢個活動嘅。係啦，最尾一句啦，就係最尾都係要再次多謝 DPO 嘅信任啦，同埋支持啦。咁未來幾月咧，我哋就係啦，不斷有好多活動嘅，即係呢個 ICT Award咧，其實我哋唔係就係做個 kick off 就完嘅，我哋不斷有唔同嘅活動去推廣呢個 ICT Award 啦。即係希望大家就多啲嚟參與，同埋亦都好期望11月嘅時候，我哋嘅頒獎典禮咧就可以即係見到大家，亦都可以見到一啲新嘅 startup。咁我哋就一齊可以迎接呢個 IT 嘅浪潮，
係啦，塑造呢個智能未來幾勁啊 ChatGPT。好，多謝大家，thank you。15年嗰陣時咧，就開始係幫手籌辦，一個高級系統經理啦，幫手籌辦呢個香港 ICT Award。對我嚟講係好大嘅轉變嘅。我諗你參賽或者得獎係好大轉變啦。我籌辦其實都好大轉變，因為我見到一班好有活力、好有理想嘅人咧去參加比賽。你喺評判面前去介紹作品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嘅。大家一過來人就會知道我講咩嘢。我籌辦嗰陣時咧，有陣時會替一啲參賽者抹一把汗啦，但我更加喺見到佢哋喺得獎台上高咧嘅姿彩、個風采嘅時間咧，我都覺得呢啲就係我哋香港嘅未來，呢啲就係我哋香港可以即係引以為傲嘅地方咁樣嚇。咁啊講完自己呢啲肺腑之言啦，咁啊廣告啦嚇咁樣。咁真係嘅，我好高興出席今次大家知道香港 ICT Award 就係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啦。咁而我哋今次呢一個嘅招募日咧，就係資訊科技嘅初創企業獎嘅招募日嚟嘅。咁首先我就頭先阿 Keith 多謝咗我哋 BPO 好多次啦，我亦都要多謝翻阿 Keith 啦。其實喺香港無線科技商會咧，其實已經係連續第6年係幫我哋籌辦呢一個獎項啦。咁當然阿 Keith 喺呢度講啦，辦獎經驗好豐富係啦。咁但係咧的而且確咧，初創企業獎呢一個獎項咧，大家如果做過評審或者大家參賽過知道咧，係比其他 stream 都係難嘅，因為係作品係嚟自各方面嚇，亦都係每一個咧係好有一啲創新嘅 idea。咁但係係咪落到地咧？呢啲都係評判要去 assess 嘅一啲事項嚇。咁今次嘅招募活動係我相信係會為到有潛質嘅本地初創企業咧，提供佢哋展示佢哋嘅創新成果嘅一個好機會。呢個機會咧，唔單止係令到自己 happy 啊，自己覺得哇我攞到獎啦，或者我有個機會 present 啦，沾沾自喜。呢個亦都係令到市場啦同埋投資者咧，可以喺見到佢哋創新科技咧嘅項目有多啲認識。亦都助力佢哋咧，可以之後咧，真係可以開拓到佢哋嘅商機，喺香港呢個創科舞台上高咧，大放異彩，突顯咧香港咧創科嘅土壤。咁我講講呢個資訊科技獎咧，其實咧係由數字辦，即係之前嘅資訊科技總監辦公室啦，去舉辦啦，一直咧都係可以咁講係我哋本地嘅資訊科技界嘅一年一度嘅盛事嚟嘅。亦都有一個説法就係我哋係即係一個 ICT 嘅 Oscar 咁樣嘅地位啦嚇。咁我相信大家喺入邊，如果係攞個獎或者見到呢啲成績嘅時間咧，都唔會否認呢個獎嘅含金量㗎啦嚇。咁亦都係香港歷史最悠久、最具認受性嘅旗艦資訊科技獎項。咁我哋2006年咧係首次舉辦咗呢一個香港 ICT Award。今年咧已經係踏入第19屆。咁我哋嘅目的好簡單啦，就係表揚本港優秀嘅資訊同埋通訊科技嘅發明同埋應用啦，鼓勵本地嘅專業人員同埋企業咧持續咁樣不斷咁樣去追求創新同埋卓越，開發更多富創意嘅產品、方案或者係應用系統，去推動業界同埋我哋香港整個社會嘅發展嘅。咁頭先講過啦。我哋今次呢個咧係初創企業獎，咁咧係我哋嘅8個獎項類別之一，亦都我自己覺得係即係最難評審嘅獎項類別之一啦。咁獎項係設有3個 stream 嘅，分別係硬件與設備啦、社會貢獻同埋軟件及應用程式3個嘅組別。今日嘅招募日咧係以創科無極限 AI 引領初創新時代做一個主題，凸顯咗人工智能即係 AI 啦嘅重要性。而事實上咧，由於近年人工智能喺各行各業啦應用係越趨普及，亦都係好平民化啦。咁呢個係對建設香港成為國際創科中心同埋推動數字經濟發展咧係非常之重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嘅，由去年開始，我哋喺每個獎項類別咧，其實都增設咗一個叫最佳人工智能應用獎，
去表揚得獎作品喺人工智能方面咧嘅創新應用。咁我相信大家都感受到，尤其是呢幾年啦，即係人工智能嘅發展咧，真係一日千里嘅，亦都培育咗好多新質生產力嘅核心要素。咁亦都係香港全力發展嘅一個關鍵嘅產業啦。初創企業運用人工智能技術咧，我相信都好普遍嚇，即係頭先同一啲即係今日有參加者啊，我見到原來而家有好多嘅嘢咧，用 AI 咧，我自己真係唔係太分得到咧，係 AI 定係即係一個實體咁樣去拍。咁我亦都舉個例子啦，上屆嘅資訊科技初創企業大獎兼呢個軟件同埋應用程式組別嘅金獎得主啦，叫做心腦腦即係頭腦個腦啦心腦歷程協會有限公司。佢同時亦都贏得香港人工智能應用獎嘅，而佢嘅作品咧就係腦神經反饋人工智能系統，簡稱 NAMES 啦，利用咗量化嘅腦電圖、機械學習同埋 AI 嘅算法咧，去提供一種創新嘅方法去診斷同埋評估呢個神經同埋認知嘅狀況，令到兒童心理發展治療同埋本地嘅治療科技咧係更進步。你見到 AI 咧，其實咧唔單止係就咁改變一啲 efficiency 或者令到啲嘢做得更快、更省時省力咁樣。其實咧有好多方面 AI 都係 re-engineering 緊一啲行業或者一啲做法咁樣嚇。咁 NAMES 嘅創新性啦、功能性同埋市場潛力咧，都喺上一屆獲得評審委員會咧嘅一致高度讚賞。我再次強調啦，其實香港擁有良好嘅一個創科土壤啦。大家唔知有冇留意？根據2024年全球初創生態系統報告咧，香港喺初創生態系統嘅排名，大家估下喺亞洲係排第幾㗎？冇錯，係排第一嘅，係啊。而全球咧，冇諗住亞洲都係可能落後好多，全球係排第3嘅。咁呢個都足以證明香港嘅初創生態發展咧，其實係好成熟，亦都為咗初創企業咧獲得更完善嘅發展環境。我哋特區政府咧，先後就建立咗因為算力好緊要㗎嘛，就係人工智能嘅超算中心，亦都咧推出咗30億元嘅人工智能資助計劃，為咗包括初創企業在內嘅合資格企業同埋團體咧，去提供支援。去用呢個數碼港上高嘅一個人工智能嘅算力嘅。另外，我哋都優化咗創科創投基金計劃啦，調撥咗15億元，同業界配對成立咗聯合基金，投資包括人工智能產業在內嘅策略性產業初創企業，即呢啲嘅措施啦，去推動本地人工智能研發同埋應用，令到我哋嘅創科生態咧，能夠得以更加蓬勃咁發展。2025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咧，而家其實已經係接受咗報名嘅申請嘅，費用係全免嚇。呢個係一個大家可以大展你哋拳腳，去發光發亮嘅一個舞台。大家一定要踴躍去參與啦。截止日期仲有一個好長時間，7月14號。報名詳情咧，大家可以喺數字辦嘅 Facebook 專頁啦，或者 Hong Kong ICT Award 嘅官網都可以見到。咁我喺度呼籲大家積極咁樣鼓勵自己係啦，提出勇氣，或者你身邊從事對創科行業有興趣嘅朋友咧，把握呢個機會踴躍參加。因為政府其實去辦呢個獎項咧，雖然即係各個籌辦單位都多謝政府啦，但係政府要撥呢個資源去辦呢個獎項咧，其實都係一個平衡嚟嘅嚇。咁但係我哋覺得係非常值得去辦呢個嘅獎項嚇。咁希望大家踴躍參加時間啦，你哋嘅創科成果可以被看見、被應用，亦都贏得市場嘅先機，同時為香港啦呢個創科嘅舞台咧增添活力同埋光彩。再次多謝大家。好，大家準備好之後呢，我哋倒數3聲就可以一齊舉杯向 ICT Startup Award 送上祝福。好，我哋一齊。
好，大家準備啊！好。好，3、2、1 ，Cheers！多謝各位嘅祝福，同埋咧，亦都請台上幾位主禮嘉賓留步。咁而家請各位嘉賓留步啦。咁而家落嚟咧就係合照環節，有請攝影師咧為幾位能夠將 ICT Award 咧打造本地最具代表性嘅初創獎項，當然唔少得由一班專業人士組成嘅星級評判團去支持我哋，所以我哋而家邀請評判分批上台與主禮嘉賓一齊合照留念。有請政府數字政策辦公室助理數字政策專員梁展鵬先生，香港天使投資脈絡總監蔡明都先生，香港零售商會會長蘇曾偉先生， Hong Kong Association for VRAR 會長沈希雲女士，香港互動事務商會執行委員周國正先生，12門創科資本有限公司創辦人林益峰先生， Bluetech.io 創辦人兼行政總裁許俊傑先生，高瞻創新科技有限公司共同創辦人兼首席資源官朱宜中先生。睇到晒啦，好，我一齊望一望中間嘅，我哋多張嘅 ，OK， 好，唔該，好多謝大家。咁請主禮嘉賓咧繼續留步，咁評判可以先到台下就座。咁而家有請 UpNext Technology Limited 行政總裁張子華先生，香港寬頻持股管理人兼企業方案總裁蔡志文先生，香港數碼港管理有限公司創業家組總監蘇雅麗女士， Tencent Vista 群組管理陳卓文先生， Club Media Service Limited 總編輯陳正耀先生，亞馬遜雲端運算服務 Partner Development Manager 梁柏豪先生，黃景明先生， Richard Garden Tech Consultant Mr. Richard Lai。好，我哋想請後排有冇嘅另外一部右手邊嘅，好，睇到晒。好嚟嘅，後面中間位女士揾你多少少，係唔該晒你好，我再嚟1、2、3，我哋再嚟1、2。好 ，thank you， 唔該。好，主禮嘉賓咧可以繼續留步嘅，咁其他評判就可以先到台下就座。每一年 ICT Startup Award 能夠順利舉辦咧，都係全靠一班一直支持我哋嘅 supporting organisation 嘅幫助。而家有請各個ICT Startup Award 嘅 supporting organisation 代表上台合照留念。有請香港數碼港管理有限公司創業家組總監蘇雅麗女士，香港互動事務商會執行委員周國正先生， Tencent Vista 創新管主管陳卓文先生，香港零售科技商會主席蘇曾偉先生， Hong Kong Association for VRAR 沈希雲女士，香港創科發展協會主席李煥明博士，創意創業會會長莊詠琳女士，雲端與流動運算專業人士協會會長 Email Chan， 香港互聯網及電子商務發展協會創會會長陳志偉先生。
國際青年協會中國香港總會梁醒彪先生，香港科技大學創意中心總監凌恒賢博士，香港電腦商會上任主席許建生先生，香港中文大學知識轉移活動主任袁詠紅小姐，香港青年協會業務總監鄧良順先生，國際信息系統我哋使唔使起身？佢應該晒嘅，係就 OK。Andy 可能 OK。唔該晒。好。有幾個下一張？係 thank you。仲有兩個我哋可以。邀請埋蕭俊豪先生同埋香港大學創業中心市場總監張思珍。可以唔該晒。好，大家都一齊望中間。可能要睇過多少少口頭。係唔該晒你。OK， 可以。好，請主禮嘉賓咧繼續留步，其他嘅 SO 代表可以先到台下休息。咁喺度咧，我哋亦想邀請埋今日嘅講者嘉賓上台合照影相。係到講者嘉賓啦，咁而家邀請 BlueTech.io 創辦人兼行政總裁許俊傑先生，心路歷程協會有限公司創辦人蕭一凡先生，綠色人工智能科技有限公司首席行政官林浩樂先生，一甲子聯合創辦人孫孝成先生。好多謝咁多位，而家請所有嘉賓可以一同到台下就座。咁 ICT Startup Award 嘅目標係乜嘢呢？第一就係彰顯 ICT 初創企業嘅卓越表現，其次就係推動優秀嘅 ICT 創新，展示本地科創嘅實力。而上年咧係新增咗我哋最佳人工智能應用獎，更加係表揚喺 AI 領域取得卓越表現嘅初創企業。咁今年咧個得獎者咧會有以下嘅獎勵同埋福利啦。咁首先咧佢哋就可以使用 HKICTA 嘅 logo 提升公司嘅形象同埋認受性。咁其次咧就係有免費3個月嘅共用工作空間，有機會參加由香港創投及天使投資網絡同香港科技園聯辦嘅投資配對活動，為香港嘅企業咧提供接觸投資者同埋尋求資金平台資金嘅支持嘅平台。咁亦都有機會咧參加更加多大型嘅活動啦，例如 InnoX 嘅大型 ICT 展覽，增加市場曝光率，同埋佢哋可以推廣自己嘅品牌同埋產品等等。呢啲獎勵咧唔單止係為得獎者得到肯定佢哋嘅實力啦，而且都係推廣呢個初創企業成長嘅重要資源。好，咁講完獎勵之後咧，都要講翻我哋嗰個參賽嘅條件同埋方法。咁大家咧可以瀏覽下我哋嘅官網啦。咁喺7月14號嘅夜晚11點59分之前咧，填妥嗰個報名表。咁提下大家啦，咁報名嗰陣時咧，企業咧就需要準備好商業登記證、公司註冊證書。最緊要嘅就係要有相關嘅證明翻參賽嘅項目咧係設計同埋研發嘅過程，主要喺香港完成。咁並且咧要喺市場上面營運咗至少3個月。咁最後一題咧就係企業咧最少都要喺香港成立咗企業咧喺5年內成立咧都算係初創嘅企業。咁今年嘅比賽咧主要分為咗3個大範疇啦。咁就係第一就係軟件同應用程式
咁例如手機應用程式啊、遊戲啊，或者係一啲基礎研究領域嘅創新產品。咁第二咧就係硬件同埋設備，咁例如IoT 啊、穿戴式嘅裝置、機器人等產品都可以嘅。咁最後咧就係社會影響力，主要咧就係表揚對社會對社會有產生正面影響嘅平台或者計劃都得。咁針對翻上年增設嘅最佳人工智能應用獎咧，我哋都會有額外嘅評審標準，例如會有創新性、道德考量同埋用戶體驗，務求做到真正卓越嘅 AI 應用。咁最後咧都要提翻大家啲重要嘅日子啦。咁第一就係嗰個截止日期，咁啱啱都有講係7月14號，咁夜晚11點59分，咁所以大家都要睇翻個 deadline 啦。咁其次，所有成功報名嘅參賽者咧都可以獲邀請參加我哋參賽者簡介會，之後咧就會等評判嘅通知。咁評審咧將會喺8月到9月內完成。咁最後嗰個頒獎典禮咧，我哋暫定於11月21號舉辦。咁無論係得獎者或者係支持者都可以一同慶祝呢一場盛事嘅。咁如果大家有任何關於獎項嘅問題咧，歡迎稍後咧揾翻我哋 WTI 嘅同事咧去做翻查詢。係啦，咁大家咧而家我哋就到咗萬眾期待嘅 keynote session 啦。咁而家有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歡迎第一位講者嘉賓 BlueChat.io 創辦人兼行政長官許先生。喂 ，hello。好，咁今日好多謝有個機會喺度同大家講嘢啦，咁亦都好多謝 WTI 嘅邀請啦。咁我諗大家一直以嚟可能都有個問題嘅，就係呢個好似係唔啱嗰個喎。唔緊要啦，咁用口講啦，可能如果係咁，或者可能我 send 錯咗俾 Wendy， 係啦。咁其實我一直啦，今日其實想講一講究竟5年前啊，其實點解我有機會喺度講嘢啦？其實我攞咗ICT Award 個 Grand Award 嘅 winner 嚟嘅。咁嗰一年我哋以一個 START 嘅形式，其實我哋嗰年就未成立夠1年嘅，因為我嗰時應該都未畢業1年嘅。咁所以咧就去創辦咗呢一間公司。咁其實我哋嗰時一開始做嘅事情咧，而家呢度冇寫啦，就我哋做一件好簡單嘅嘢，我哋就做一樣嘢叫 Smart Toilet 嘅。我哋就其實係幫各種商場啊、寫字樓咧去裝一啲所謂嘅智能洗手間，去幫佢睇 occupancy。而一開始最想咧，其實只係想幫一啲媽媽去睇下邊度有育嬰室可以用。其實就只係想做呢件事啫，我哋冇其他特別好 fancy 嘅嘢，就係想做多啲落去㗎啦。咁喺嗰一年咧，我哋因為呢個 idea 咧，其實喺嗰個時候係一個比較新穎嘅 idea 啦，亦都確實我哋好多 deployment 已經開始喺新鴻基嗰度，咁你就攞咗呢個 ICT Award。咁而家5年後啦，其實我哋而家做成點咧？做緊啲咩咧？咁我今日就可以同大家再 share 下。咁其實我哋而家咧，咁有好多唔關事嘢咧，我都唔講啦。咁我哋其實而家咧過咗呢5年之後咧，除咗做 Smart Toilet 之後咧，我哋其實喺香港已經做好多樓宇 Smart Building 嘅 management， 我哋直接幫管成棟樓嘅 system， 同埋亦都開始幫佢哋加好多 AI 入去。咁我哋喺 hardware 層面咧，其實我哋開始 build 一啲好 mini 嘅 AI， 去令到一啲sensor 咧可以做到更加多嘅嘢。咁其實我哋點做嘅咧？我哋就會買一啲 off the shelf 嘅 sensor 翻嚟，例如可能普通嘅 thermal sensor 啊、PIR 啊或者 millimeter wave， 可能大家都平時會用。咁但係佢哋各自咧其實有各自嘅問題嘅。咁我哋做嘅方法咧，就係將所有呢啲 data 咧 feed 俾 AI， 但係我哋唔會話俾佢聽究竟呢個 data 係嚟自於 PIR 啦、millimeter wave 定係 thermal。所以咧個 AI 其實係重新根據呢一紮 random data 咧去 build 一個新嘅 application 出嚟嘅。咁喺呢一個情況下咧，我哋就可以用 standard 嘅 component 咧去 build 各種需要嘅新嘅 hardware 翻嚟，而我哋唔需要做咁多研發，我哋只需要做後邊嘅 AI model。如果大家明我講咩嘅話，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啦。咁喺呢個 application 下，我哋做咗啲咩咧？例如我哋可以令到普通嘅 air quality sensor 知道啲人係咪食緊電子煙，而呢個問題咧喺外國其實好多學校係受困擾嘅，因為普通食煙係 detect 到嘅，電子煙係 detect 唔到嘅。咁我哋可以用 AI 透過 algorithm 或者用個普通嘅 sensor 咧去做呢一個 deployment。咁呢個我哋做得比較多，賣得比較好嘅嘢。咁另一 part 大家可能知咧，就其實香港好多之前咧好多洗手間入邊發生意外嘅殘次，啲人暈低啊、跌親嗰啲等等。咁其實我哋咧都用呢個方法 build 個 sensor 咧，去知啲入邊有冇喐動啊，有冇暈低咗，然後即刻 alert。咁呢一個嘢其實喺成個機場啦，好多醫院咧其實都 deploy 咗呢個 solution 嘅。咁呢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做得比較好嘅案例嚟嘅。咁其實如果你下次大家去機場咧，去任何呢一個accessible toilet 抬頭一望咧，其實應該都會見到我哋公司嘅產品嘅。咁其實我哋喺嗰度已經大範圍 deploy 咗，咁嗰邊已經用咗1年都續咗名㗎啦，所以都冇乜問題嘅，係啦，係啦。咁另一個部分咧，其實我哋而家做得比較多嘅話咧，
係啦，咁就其實我哋喺 software 層面咧都做咗對應嘅 AI 嘅，因為其實呢幾年嚟咧，我哋有做對應嘅幫客咧，將所有嘅 data 咧 unify 咗。因為其實一個落樓入邊咧有幾千上萬個 system 嘅，每個 system 佢俾嘅例如年月日都可以唔同嘅。呢個 system 係年月日，下一個 system 係日月年。我哋做嘅第一樣嘢咧，我哋將幫客所有 system 嘅 data unify 咗，年月日啊，所有 data 方面係一樣嘅。呢個好處咧，喺佢頭幾年咧就可以幫佢做所有嘅報表同埋 graphic 同埋 chart， 咁佢就好簡單可以做到出嚟啦。因為如果唔同其實做唔到噶嘛。咁我哋發現咗我哋做呢樣嘢之後有咩好處咧？原來我哋只要寫翻一個啱嘅FC 或者 MCP function calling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令到LLM 各種大模型咧可以直接調用到我哋入邊嘅 data。所以我哋就只需要 focus on 寫個 function calling 同埋 MCP 嗰 part。其實本身有對應嘅 PowerPoint 嘅，不過而家冇咗咧，就有啲齋講。我哋就只需要寫中間嗰個步驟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令到 LLM 咧攞到晒呢棟樓入邊嘅所有 data， 同埋做對應嘅 recommendation。因為成一棟樓入邊咧，本身有好多 data 係你用人眼睇已經分析唔到㗎啦。因為我哋幫個客已經睇緊一棟樓幾千個 data， 即係幾千個 device 嘅 data。咁 AI 就可以做到呢個部分。咁你只要寫好個 prompt 啦，寫好 MCP 同埋點樣add 翻 amend 嗰啲 history 落去入邊嘅時候咧，個 LLM 確實就好識得去睇成棟樓發生緊咩事。咁我哋而家同信和其實已經都開始緊個 deployment 㗎啦。咁呢個相信就係我哋以後點樣去幫一啲物管去做 cut cost 嘅呢個部分，就係直接 deploy 呢啲 LLM 俾佢哋。而就算啲 LLM update 咗咧，因為我哋嘅 MCP 同埋中間嗰一 part 係冇問題可以照用㗎嘛，所以無論 LLM 點 update 咧，我哋都可以繼續幫個客提供服務。而我哋都唔會 focus 去搞 LLM 啊，因為我哋冇呢個能力，即係講真嗰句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今年而家 AI 做得比較多嘅嘢，而啲客試過咧，目前都有用嘅。咁啊可惜冇咗對應嗰個 PowerPoint。咁呢就係我哋而家做嘅嘢。咁所以其實而家香港咧，我哋呢個係舊 data 嚟㗎啦。咁所有都舊啦。而家香港應該有130棟樓咧用緊我哋個 platform 㗎啦，用緊我哋個 system 去管理佢哋嗰棟樓嘅。咁我哋咧有個問題㗎，你香港做得幾好，但係海外又做得唔係幾好。如果大家有啲咩 referral 可以介紹咧，都可以 refer 下俾我哋。咁但係我哋透過呢130棟樓咧，而家全部都俾緊對應嘅 maintenance 或者所有嘢啦。咁其實都仲 OK 嘅，我哋係啦。咁呢啲我哋做嘅嘢，咁所以咧，可能喺各種新鴻基啊、信和啊，或者可能機場啊、各種醫院咧，其實都係我哋嘅客戶嚟嘅。咁我哋都有揾各種一啲 telecom 去同我哋合作啦，因為你要對應個 network 去控制嗰棟樓。咁我哋同各大呢啲 smart 通啊、中國移動其實都合作得好好嘅，係啦。咁呢啲就對應最後嘅嘢啦。本身第一張相係呢一個嘅，就想講我哋本身2020年嘅時候攞咗個 ICT Award，咁去到而家係點樣啦？咁我哋而家確實就呢啲各種呢啲 department 都做得比較好嘅。咁我哋而家5年後係咁樣啦。咁希望5年後都仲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然後我哋嘅公司繼續都係成長緊啦。咁多謝大家。最後個 tips 有個 tips 可能唔咗啦，咁所以都算啦。好多謝許先生帶嚟分享啦，咁接住落嚟咧就係第2位講者嘉賓，心路歷程協會有限公司創辦人蕭一帆先生。大家好，咁咧我哋公司咧就冇咁耐啦，咁我哋攞個 Startup Award 咧就係上年先攞到個 Startup Award。咁我哋開始做即係介紹翻少少背景先啦。咁我哋就係一群心理學家啦，去做呢一個嘅 startup 嘅。咁我哋就一路見到去照顧好多唔同小朋友家長嘅時候，面對到好多唔同嘅痛點之後咧，咁我哋要諗一啲嘅方法，令到我哋真係有所突破嘅。大家都知道，可能而家排隊見臨床心理學家嗰條隊有幾長嘅，最少咧一個小朋友咧成日都同我哋講咧，由幼稚園老師發現到佢有問題咧，去到佢真係可以見到一個臨床心理學家咧，大概係佢畢咗業之後嘅。咁可以見到咧嗰個問題佢哋就錯失咗一個好關鍵嘅時間去被照顧。咁點樣我哋可以令到呢一樣嘢加速咗咧？就係我哋嘅研發系統就係 Names 嘅出現，令到希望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咧喺佢黃金發展嘅階段咧，可以咧及時咧攞到一個嘅評估，知道咧點樣去幫助佢哋。咁呢個咧就係基本上咧少少我哋公司嘅背景啦，同埋成立嘅原因。咁我哋好慶幸上年攞到個 Startup Award 啦，其實一路支持住我哋個機構，其實都仲有好多嘅科研啊，唔同嘅 Startup 嘅基金去幫助我哋去發展啦。咁唔講咁多我哋一啲背景資料啦，其實我哋基本上咧就係4隻字，就係心路歷程。我哋就係關注住小朋友嘅心理健康啦、腦部發展啦、佢哋嘅經歷啊。咁好多時候都忽略咗呢一樣嘢。呢個經歷可能係同爸爸媽媽一齊成長嗰個經歷啦，同埋情緒健康。咁我哋啱啱過往個 Startup Award 咧就好着重講緊個腦部發展嗰一部分咧。
就係點樣透過用大數據咧去 unlock 我哋個大腦嘅認知嗰個嘅評估同埋嗰個嘅發展。咁而家咧，我哋開始咧就嘗試 unlock 緊我哋嘅情緒嗰一部分。咁啊，如果大家有睇最近嘅科研報告咧，其實咧而家開始咧，機械人咧已經可以有性格啦，可以有情緒。咁啊，用到頭先講另一位講者提到嘅 LLM 模型啦，其實咧已經咧可以做到將一個機械人咧去訓練到佢有一個特定嘅性格咧，然之後去做輔導嘅。咁啊，呢啲都係我哋嚟緊咧想運用AI 咧去繼續去發展，去繼續咧走我哋未來呢5年嘅道路嘅時候咧，會用到嘅 AI 嘅系統嗰個嘅情況。因為咧，你諗下其實咧而家我哋做輔導或者做心理學嘅時候咧，都面對一個情況，就係好多人咧都唔願意去見心理學家。因為一講咧，你去見心理學家嘅時候咧，你就覺得咧好似自己好有問題啦，或者其實你只不過係想揾一個人傾偈啫，但係你話要揾一個心理學家去傾偈嘅時候，個個人都覺得好似好嚴重咁。咁我哋可以點啊？可以揾一個 ChatGPT 嚟傾下偈先喎。但係我哋點樣揾到一個啱自己嘅 ChatGPT 去傾偈咧？可唔可以揾到一個我想要嘅性格嘅 ChatGPT 咧？其實我哋揾朋友咧。揾好難嘅喎 ，OK？但係原來要揾一個啱嘅 ChatGPT 咧，其實可以好容易嘅。咁只要輸入咗我哋一啲過往嘅行為經歷數據之後，其實原來我哋可以揾到一個好啱傾嘅ChatGPT 嘅朋友。咁呢一樣嘢咧，都係嚟緊我哋會想嘗試做嘅嘢咧，就係將人同人溝通嘅部分啊，有時候我哋好秘密嗰一部分咧，未必真係想話俾人聽。咁透過咧，我哋去同一個機械人傾偈嘅時候咧，透露咗一啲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可以 alert 到咧，究竟有冇人真係需要去幫助或者去協助。咁嚟緊咧，我哋而家咧發展緊咧都從呢一個方向去做緊，就係嘗試咧去做多啲情緒嘅部分啦。咁講翻呢啲就係我成條 teams 嘅人啦。咁有一個財務總監啦，一個就係做市場，我自己咧就做多少少咧我哋公司嗰個嘅發展嗰個嘅 directions 嘅。咁呢啲就係我哋以往嘅一啲嘅 award 同埋一啲嘅業務啦。咁其實咧我哋由2019年啦開始已經有我哋嘅業務，然之後慢慢咁樣去發展啦。由B to B 嘅業務慢慢開始去 B to C 嗰個業務。咁多謝呢個 ICT Award 啦，我哋上年咧都有一個好好嘅進步，我哋揾一啲嘅業務學校去 contact 我哋咧都容易咗好多。因為有咗呢個 logo， 有咗呢個 logo 嘅時候咧，人哋咧對於我哋做緊嘅嘢咧個信心都大好多。呢一樣嘢咧都係希望大家初創咧繼續努力嘅時候咧，去爭呢個 award 嘅時候咧，爭到呢個 recognition 嘅時候，相對地你去 penetrate 個 market 嘅時候咧，相對地會容易好多嘅。以往咧，可能我哋一路都要依賴住同大學一齊合作做嗰啲嘅研究嘅數據去做呢一個嘅convince 人哋去買我哋嘅 service。但係而家咧攞住呢個 logo， 攞住我哋自己個 logo 咧，都可能會有人認識。呢一樣嘢咧，相對地對於我哋去打入市場咧係有一個好好嘅幫助嘅。一啲項目嘅展映啦，我哋做腦電波做大數據開始㗎啦。就係咧以往咧，其實大家好似做心理治療，成日都會有個問題，就係我做完呢啲治療究竟有冇效嘅咧？好多家長都想知道究竟我做完呢啲訓練係咪真係幫到我個小朋友嘅咧？有時候咧，原來初頭你見唔到一個進步嘅，因為行為上面嘅改變咧係比較遲嘅。佢腦部咧會慢慢咁樣改變。但係腦部有時候嘅改變咧，係未咁快可以由我哋嘅行為表達到出嚟，或者表現到出嚟。咁所以家長成日有個 concern，或者去參加呢一啲嘅訓練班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有個缺口咧，就係參加完見唔到佢進步，跟住就放棄咗。呢一樣嘢咧，都係我哋想希望家長，如果你去參加訓練班嘅時候咧，唔好有一個覺得好似魔術咁樣樣，你俾個心理學家睇呢個小朋友嘅時候，會即刻見到佢嘅轉變。所以咧，我哋而家多咗一個 measurements， 多咗一個腦電波嘅數據，我哋就可以真係追蹤到究竟我哋去做呢啲唔同嘅訓練，或者做呢啲唔同嘅評估嘅時候，嗰個小朋友嗰個狀況會係點樣樣？我哋腦測評好多時候咧就會用呢一個儀器啦，去量度住嗰個嘅腦電波啦，然之後就睇唔同部位嗰個嘅情況，收集咗一啲嘅數據翻嚟咧，我哋就開發咗我哋個人工智能系統啦。透過以往我哋嘅大數據啦，再加埋呢個 machine learning 啦，同埋一個 AI 嘅 engines 嘅系統咧，我哋而家就可以咧加速到做評估啦。因為以往可能我哋每一個小朋友咧做個評估嘅時間都比較長。
佢哋嚟到做完評估之後，然之後我哋仲要有一個專人去做呢一個嘅報告。咁而家我哋就將佢 AI 化咗之後咧，其實咧呢一樣嘢就會快咗好多啦。咁嗰啲嘅數據會分析完之後咧，可以得出咗一個情況係點樣嘅時候咧，咁由翻個臨床心理學家或者一個腦神經心理學家咧去報告翻嗰件事咧，咁成個流程咧就會縮短咗，同埋咧會快捷咗好多。咁大家可能會關心如果我做呢一個嘅步驟，或者我去做一個 machine learning 去開發完呢個系統嘅時候，大家會有一個好大嘅 concern，就係究竟有幾準確，同埋安唔安全？永遠我哋去牽涉做人一啲數據健康嘅時候，我哋都好關注呢兩個嘅要點嘅。咁所以咧我哋不斷透過我哋嘅研究不斷去做我哋嘅反覆嘅 testing 之後咧，其實我哋咧一路透過我哋，其實呢個數據都有啲舊啦。咁我哋差唔多已經有過千個小朋友。咁我哋其實揾到我哋個系統咧，其實已經 test 過咧個敏感度同埋個specificity 咧都差唔多過咗90%嘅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以往咁多年嚟儲翻嚟嘅數據，其實都係無心插柳嘅。咁以往由我開始去讀我嘅博士嘅時候，2014年開始儲落啲數據，去到而家。咁去到 AI 呢個時代就咁啱得咁巧，咁我哋咧就真係可以用翻啲數據嚟咧去做呢一個嘅模型。咁安全啦、診斷性嘅準確性啦、快捷可靠啦、做到一個真正嘅跟蹤介入治療即係我哋真係可以做到咧 tailor make for 嗰個小朋友嗰個發展，因為我哋知道咧佢嗰個嘅 profiles， 知道佢嗰個情況之後咧，可以有更針對性嘅訓練俾到佢哋嘅。咁我哋一啲唔同嘅合作機構啦，咁有啲學校有大學去同我哋配書去做研究啦，跟住有一啲非牟利嘅機構啦，甚至乎我哋咧最近咧都入咗呢個內地嘅市場咧，去到佛山廣州市嘅心理學會咧，去同佢哋做一啲嘅 collaborations。咁都係有咗呢個 award， 有咗政府 IPO DPO 嗰個嘅 logo 之後，其實去認可嘅時候，有呢一個嘅 award 嘅時候，相對地對於我哋進入內地市場嘅發展咧，都係有一個好好嘅方便啦，同埋人哋信你咁所以咧攞到呢個 award 咧有好多唔同好處嘅，即係你會容易啲 penetrate 落埋去大陸嘅 market 度。咁呢一啲都會係我哋譬如有一啲唔同嘅診所、私人診所都有同我哋合作，開始去 buy in 我哋個系統，去幫佢哋嘅治療師咧，去更加快捷去做診斷嘅。咁嚟緊都係我哋會有一啲咁樣嘅發展。咁我大概咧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啦。好多謝大家。好多謝，咁接住落嚟咧，第4位講者一達子聯合創辦人孫孝成先生，有請。應該我先。我自我介紹下，我係 Cola 係啦，我係Green AI Technology Limited 嘅。係啦，我哋中文名係綠色人工智能科技有限公司啦。正如個名所見啦，其實我哋就係做環保相關嘅 AI 嘅，係啦。咁咧就我哋係上年 Hardware 嘅高 award 啦，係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又好慶幸咁嚟呢度做少少分享啦，同埋俾少少 tips 大家啦，係啦。咁其實咧我哋講緊咧垃圾咧，其實我哋講緊2020年至2025年咧，講緊其實我哋全球增長個垃圾量係超過78%，而喺Asia 特別係個增長量係超過100%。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個 population growth 同埋嗰個經濟增長都喺 Asia 嗰度發生。咁所以我哋嘅垃圾係多得好緊要嘅 ，OK。但係同一時間地咧，我哋個回收率咧亦係最低嘅 ，OK。你見嗰張圖咧係低於10%嘅，主要原因因為咧成個 Asia 嚟講咧都冇一個好好嘅回收。就算我哋而家講緊香港，其實我哋都係講緊30%，比起人哋歐洲或者歐美國家，其實都係做得十分之差 ，OK。正如之前早幾年前啦，仲有啲媒體喺度嘅時候，而家就唔喺度啦個媒體 ，OK， 做咗啲測試嘅，就係個 GPS 落去我哋香港啲回收桶咧，其實到最後超過80%嘅垃圾咧，唔係回收物啊，我哋叫做 OK， 係去咗堆填區。點解咧？其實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做上游咧，其實做得唔好。正如我哋大家咧，我哋坐喺度啦，我哋有個垃圾，我哋抌唔抌落個回收桶咧？有陣時咧，可能你覺得抌咗去幫助佢，其實你唔係，因為你掉咗個錯嘅垃圾落去。當下游回收商收到嘅時候，一桶嘅垃圾裡面有一半超過都係錯誤嘅垃圾嘅時候咧，你會增加咗佢哋個處理嘅成本啦，同埋佢處理嘅難度，所以佢個回收係極之難嘅。OK， 咁所以有見及此咧，其實我哋咧就係想針對呢個問題咧，就做一啲 AI 嘅 solution 去解決呢個嘢。咁簡單地咧，其實我哋就係做垃圾分類。OK， 咁我哋係用咩咧？我哋就用 color camera 啦，去 extract 佢哋嗰個appearance features，
同埋再另一用其他嘅 sensor NIR 咧，去攞佢 material 個 spectrum 去進行分類。因為好多時候咧，大家望一個物體咧，你唔容易淨係從外觀上咧係判斷到佢個 material。OK， 即係你唔可以話喂呢個係一個物，你係唔能夠咁樣做好多時候。所以點解我哋回收桶嗰時候咁多人分錯，都係有咁嘅原因。咁所以咧，我哋嘅技術簡單啲就係我哋將 sensors 嘅一個 fusion 結合咗，然之後我攞咗佢嘅裡面嘅一啲叫我哋叫翻關嘅 sorting 啦 ，OK， 將佢定義咗之後進行分類。咁實際上我哋用喺咩產品度咧？其實好簡單嘅啫。OK， 喺上游嚟講，我哋就係做一啲回收桶。OK， 而家嘅回收桶一般係咩咧？就係三色回收桶啦，可能乜都冇噶啦，你自己抌落去就抌落去，你唔抌落去或者你抌錯咗嘅都冇人知。OK， 咁我哋做嘅產品就係我哋做 AI sorting 嘅。而家就有啲類似嘅智能回收桶咧，某程度咧都係利用一啲巴曲嘅形式去做回收嘅。OK， 咁唔好處就係冇巴曲嘅你咪回收唔到咯，係咪？或者係佢係其他嘅你咪回收唔到咯。咁所以我哋係做咗個機器係我哋用 AI 做進行一個分類啦，我哋可以分唔同嘅類別啦 ，OK， 同埋就係我哋可以自動分類嘅。我哋個下面有啲桶咧係會做唔同嘅 size，去 cater 翻每個場地佢嘅需要。例如office 辦公室紙多啲嘅，咁可能我個紙箱就大啲啦 ，OK， 原來係公共場所嚟嘅，飲品嘅包裝多啲嘅，咁我哋個 size 可以 tailor make for 佢哋 ，OK。另外最重要一個就係我哋嚟緊1年之後咧，所有上市公司咧都會必須要 release 佢個 ESG 嘅 report。咁咧 ESG report 其實裏面有一個好 core 嘅 element 咧，就係講緊你公司咧生成緊嗰個垃圾量係幾多。咁其實咧而家每年啊啲大公司咧佢哋會揾一啲人去做 waste sorting 嘅。OK， 佢點做咧？就係我喺你公司收集咗1日嘅垃圾，譬如我10個660桶或者10個240桶。OK， 跟住咧我就揾班人喺呢個停車場度咧踎低喺度幫你分。OK， 就話翻俾你聽，你嗰一日嘅垃圾咧其實咧有3成係紙啦，2成係tetra bag 啦，有20% 嘅膠樽啦。OK， 跟住俾翻份 report 你。OK， 咁咧但係呢個係唔實升嘅，因為做一次一個waste sorting 咧講緊係超過10萬蚊。OK， 即係你求其喺出面揾。咁咧我哋其實可以透過呢個咧，其實你已經可以做到基本嘅一個 ESG 嘅報告，即係你已經可以收集到你場地上面嘅一個回收物嘅數據，同埋呢啲數據可以 facilitate 你去做個 ESG 報告。OK， 咁上游講完啦，講下游。下游係咩咧？sorry 啊，咁樣太快。係啦，上游講完啦，係啦，咁下游係咩咧？好似有啲 sensitive。係啦，下游係咩咧？我哋利用同樣嘅技術，其實都係分類技術，但係我哋係用唔同嘅 actuation 方式。OK， 咁我哋有2個嘅 product 啦，一個係 ultra short 啦，一個係機械手啦。OK， 我利用同樣嘅技術之下咧，進行垃圾進行分類，然之後咧透過唔同嘅 actuation 方式咧，就去將佢進行分類。譬如我哋講 air ejection 講緊，我哋可能每個鐘頭可以處理5至6噸嘅一個垃圾分類啦。OK， 用機械手嘅方式係好處係，佢同一時間可以分多類嘅類別。OK， 咁但係咧機械手相對個 take time 即係個 cycle time 相對比較慢嘅。OK， 係啦。咁我哋除咗做垃圾分類之後，我哋其實再 extend 去其他嘅範疇咧，我哋就會將佢例如啦，我哋將佢放喺廚餘裏面去使用啦。例如我認一啲廚餘裏面嘅 impurities 啦 ，OK， 去將佢幫環保署去收集一啲廚餘咧，都係可以用同樣嘅辦法去做。OK， 咁我唔講咁多公司嘅，我哋講翻ICT Award 對我哋有咩幫助啦 ？OK， 其實簡單地啦，我哋2023年成立啦，其實我哋係一間R&D Centre 旗下嘅一間 spin-off 啦，係啦。咁我哋喺同年嘅1月份，我哋喺深圳成立咗一間公司啦。其實最主要原因都係平啲啦。OK， 大家知道內地嘅工程師係相對平過我哋香港。OK， 咁我哋咧喺2024年嘅4月咧就正式入咗科研嘅 incubation 啦，係啦。咁我哋同年11月咧就好慶幸咁，阿 Keep 佢哋就俾咗個高award我哋 startup 啦。咁咧就佢應該我哋係唯一一間 startup 去咗Africa 嘅，即係文萊嘅，係啦。咁我哋都好慶幸 Norman 嚟咗我哋去文萊參加呢個 Asia 嘅 ICT Award 啦。咁我哋都喺個 Inclusion 同埋 Community 嗰個 session 度攞咗個 Winner Award， 咁係好開心嘅。OK， 咁嗱我唔敢講後面嘅嘢係因為呢啲 award 發生啦，但係咧有呢啲 award 咧，其實我哋後面申請一啲 funding 同埋一啲 investment 係好容易嘅。喺同年我哋25年1月嚟嘅 sorry 寫錯咗。我哋就攞到一個 private investment 啦，同埋我哋攞到 PolyU 個 T2O 即係 ITC 嘅一個50萬嘅 funding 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參加呢個 award 咧，當然係有極大好處啦。正如阿 Keith 所講，其實真係冇乜成本嘅啫。大家嚟 present 下，我最貴嘅成本應該係去文萊嗰張機票同埋酒店嘅啫，係啦。咁就攞完之後，咁就都有啲 investment 翻，咁都個 ROI 都幾好啊，叫做係啊係。咁就都可以大家鼓勵大家參加下啦，係啦。咁有啲新聞報導啦，係啦。咁最後就俾啲 tips 大家啦，即係其實我覺得揀嗰個即係揀個 category 重要啦。可能你有時候你嗰個 application 咧，你可以 build 幾個都啱嘅，唔出奇嘅有啲情況係。咁但係你可以睇翻前幾年嘅記錄啦，睇下邊啲即係通常咧嗰個 category 競爭大咧 keep 住都競爭大嘅。OK，可以
揀下啲冇競爭冇咁大㗎啦。OK。第二即係睇清楚 judging criteria，因為好多時我哋講嘅 presentation 咧，即係我哋想講嘅嘢唔一定係評判想聽嘅，因為好多時佢 judge 其實佢真係跟住個裡面去打分嘅，咁所以留意下個 judging criteria。另外第三咧就係真係揾下啲 advisor 問下佢哋意見，係啦。譬如我哋去 Apica 嘅時候咧，其實電腦學會都有俾我哋一個consultation 嘅session 咧，去同我哋過一次我哋嘅 presentation 先去嘅，咁就令到你得獎嘅成功率大增嘅。咁當然啦，我都可以俾大家一啲意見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係啦。同埋就係放心，今年我哋就冇參加嘅，係啦，咁就我就唔會成為大家嘅競爭對手。咁我哋會參加另一個 categories，因為我哋今年有另一個題目係唔係 fall into 呢3個嘅，係啦。咁就大家如果想揾我就可以隨時多啲傾偈，係啦，我係 Paul 啦。好多謝咁多位講者嘉賓嘅分享啦。sorry。各位嘉賓，大家下午好，我叫阿 Ken 啊。我哋公司咧係叫做下邊啊 ，sorry， 係啦。咁我哋公司咧個名咧就叫一達子啦。咁咧我哋其實咧就係做一個叫做一個IoT 啦、物聯網啦，做一個線上嘅平台。咁啊配合呢個線下嘅一個飄書機啦，咁去一個機器啦，去做一個叫做飄書嘅一個電子化嘅咁樣。咁哇！上係咪啊？嗌得一下。係啦，咁咧其實我哋嘅點解有呢個 idea 做咧？其實我哋咧係做一個實體嘅飄書開始先㗎。咁因為咧而家你都啱啱聽阿 Kura 講啦，即係好多垃圾啦。咁其實我哋咧就主張咧，其實係一個書本咧，其實你係要一個 reuse 咧係大過 recycle 嘅。因為一般好多人都會攞啲書本去做 recycle 啦，唔睇嘅時候。咁我覺得一本書係好值得，即係知識係值得可以重複地咁去學習去睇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去做一個實體飄書先啦。就咁你見到其實有好多嘅即係廢紙啊，成啊有好多，每日都有好多出現嘅。咁大部分好多書喺裏邊嘅。咁我哋所以就有個 idea 就係飄書就係本身將一個書本可以將佢重用啦。咁咧，咁其實咧傳統嘅飄書咧，其實有幾個即係問題嘅，就係話咧因為咧佢係要一個叫做好難管理啦，因為其實每一次做飄書咧，因為我哋以前做開啲飄書嘅群組啦，咁佢都要一啲叫做面交嘅，一係就即係要約個時間地點要去一個地鐵站面交啦，又或者要一個順豐嘅到付啦咁樣。咁啊喺個平台度交換啦，咁變咗呢一樣嘢咧就係會導致到呢一個飄書咧就冇咁流暢啊。咁我哋咧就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想要咧用一個叫做將佢電子化咗機器啦，去令到佢呢個飄書嘅活動咧得以可以即係方便到啲用戶去使用啦。係啦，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咁我哋使用嗰個飄書嗰個機器咧就係喺我哋 App 度，只要登入咗做咗會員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去查閲嘅書本啦。咁然後咧，其實佢點樣攞到本書嘅資料咧？因為每本書後邊咧都會有一個叫 ISBN 嘅碼嘅。咁只要我哋咧喺個 ISBN 碼咧，只要我哋喺我哋個 App 度裏邊咧掃一掃個碼咧，就會攞翻晒本書本嘅資料出嚟。咁所以你要捐本咩書啊，佢都會攞翻晒啲資料出嚟咧。咁就可以撳個掣揀翻個地點。咁我哋而家咧全香港咧都有成大概有25部機左右㗎啦。咁分佈各商場啦、一啲嘅會所啦、一啲嘅學校啦，咁樣或者啲政府嘅場所咁樣嘅，咁都會有嘅。咁其實咧個流程咧就係好簡單嘅啫。係啦，咁咧其實咧我哋而家咧目前咧我哋喺2022年開始啦到今日啦，咁其實我哋累積嘅即係每個月啊，平均都可以飄出500本書嘅循環嘅，即係出同入都係好均衡嘅。咁另外咧就係而家咧我哋嘅會員咧其實都已經累積到去4萬會員嘅啦已經。咁同埋有大概25部以上嘅機啦咁樣。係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啲唔同嘅地方啦，即係今年再多少少啦。咁其實你都見到係其實分佈喺全香港啦。咁我哋希望咧嚟緊咧我哋可以有更多嘅點啦，即係真係其實我哋嘅目的咧就係想要即係叫做咩咧？打造一個私人嘅圖書館，即係將你屋企嘅書咧搬咗去我哋部機度。咁嗰個咧就係你屋企嘅書櫃，就係出邊嘅書櫃啦。咁但係咧嗰個書櫃嘅書咧
係可以循環嘅，即係你每次都有啲驚喜嘅，即係你想睇嗰啲書你又攞，或者你有啲書睇完唔想睇就放落去，咁呢個就係一個我哋想要做到嘅一個嘅效果嚟嘅。咁當然當我哋嘅點閱越多嘅時候咧，咁喺可能喺每個人屋企左緊啊，或者係都有部機嘅時候咧，咁你就更加開心啦，因為你可以將你屋企堆積咗嘅書咧可以放出嚟，咁你就屋企可以多翻個位置啦。咁呢啲就係我哋一啲嘅即係落咗機嘅地方啦，有商場啦，有一啲嘅中環街市咧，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啦？咁中環街市就係我哋第一部機嚟嘅，即係我哋發源地嚟嘅。咁咧嗰個流量係非常之誇張嘅。咁理論上我問親每一個人問你有冇見我哋部機咧，佢都話喺中環街市見過嘅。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啊，咁我哋好即係非常之榮幸可以有機會喺即係開展咗我哋呢一個嘅漂書機嘅一個業務啦。係啦，咁我哋嚟緊咧，其實我哋咧理論上咧，我哋都係會想去推廣一個即係除咗漂書係一個叫做令到書本再循環之外咧，我哋都想推動翻香港一個叫做閱讀嘅文化㗎，因為慢慢咧好多年青人啊都慢慢開始唔睇書㗎啦。咁咧我哋希望透過呢一樣嘢咧，我哋想要推廣翻香港嘅閱讀文化啦，令到大家更加容易去得到呢個書本啦。因為咧，我想分享少少就係我個人嘅，就係話以前咧，我想去睇一本書嘅時候咧，未必我就會喺個書店嗰度咧打一陣書釘先，咁啊睇下呢本書啱唔啱睇啦。可能未必睇一陣唔啱睇咧，就會放翻低。咁而家咧呢個機咧就係一個好嘅機會，就係咧你可以隨便，你覺得呢個書名你吸引你，你就可以攞嚟睇。咁啦，如果你發覺唔啱咧，唔緊要喎，放翻落去就得㗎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機器咧對我嚟講咧，就係俾我睇多咗好多我以前從來唔睇嘅書，係啦，呢個有機會接觸到，因為係冇成本㗎，因為完全做會員係免費嘅，係啦。咁所以今日大家如果未做會員嘅咧，呼籲翻係啦，大家做個會員先，係啦。咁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嘅過往搞嗰啲大型嘅，即係關於我哋嘅即係漂書櫃啊一啲閱讀嘅計劃啦咁樣。咁另外我哋就係因為即係我哋起源咧就喺疫情嘅時候嘅，咁所以咧我哋嗰陣時咧，因為疫情嗰時比較人與人之間難以接觸啊，即係咧咁我哋有部機出嚟嘅時候咧，啲人就覺得好開心啦，因為一嚟又多咗個娛樂啦，疫情嘅時候，咁二嚟就係因為部機裏邊咧本身有個消毒功能嘅，即係本書咧你放落去漂嘅時候咧，佢可以先幫你消毒咗，用 UV 照咗先，跟住咧就先至攞出嚟睇嘅，咁變咗就大家都好開心可以即係用呢個 service 咁樣咯，係啦。咁呢啲就係過往我哋一啲即係得到唔同地方嘅嘉許啦。咁特別要多謝就係我哋舊年攞咗 ICT Award 啦，呢個社會 social impact 嘅金獎啦，咁樣係即係對我哋係一個叫做一個認同啦。咁亦都令到我哋咧即係多咗一個嘅知名度啦，亦都可以同更多嘅人去推廣我哋呢一樣嘅產品啦，咁樣係啦。咁啦，咁另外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我哋咧喺個 app 裏邊咧係多咗一個叫做SDG 嘅一個 label 嘅。咁咧，其實我哋可以咧即係我哋 kind of 係想要推廣呢個叫做聯合國底下嘅17個可持續發展目標啦。咁我哋喺個 app 度邊咧，你去捐一本書嘅時候咧，你係可以自己去選擇3個 label 係關於呢本書嘅，可能佢係邊3個？可能未必佢係一個關於 education 嘅，即係SDG 4啦，又或者係關於一個叫做SDG 12啦。咁我哋咧係以一個叫做教育嘅方式去嘗試將每一本書 label 咗佢係一個即係屬於邊一個 SDG 嘅 category 嘅咁樣。係啦，咁係咁多先，係啦，多謝大家。因為大家已經介紹咗自己啦，咁但係我又有一個挑戰俾大家嘅嗱，我唔跟稿講，所以我唔跟稿嘅，即係我哋做衫通常有個叫 elevator pitch 㗎嘛，咁樣我哋就會練習就係話點樣可以一句就介紹咗自己公司啊嘛。咁啊頭先 overwhelm 都好緊要，因為我哋聽咗4位嘅嘉賓去即係分享咧，我想都係想大家再深刻啲記住大家嘅公司，所以就俾個 challenge 啫，可唔可以各位咧用一句嘅tagline 又好，或者總之一句形容嘅好，就講自己即係介紹自己同埋介紹自己公司一句喎，得唔得？好。我哋 BlueTech 主要係幫各種樓宇，而家幫佢哋 build up 嗰啲 AI model 去管嗰棟樓，去 cut cost。咁我哋就係一站式為家長、為兒童發展佢哋心理健康、腦神經發展嘅 AI 公司。我哋一間我哋一間AI 初創公司啦，係實現呢個全垃圾分類。我哋係做
電子標書嘅。係啊，你最容易嘅我標書，係人都知你咩標書係啦。咁就好啦，咁長話短説啊，留緊大家多啲時間，我哋再之後台下交流啊。咁嗱，頭先我哋都即係大家各自 present 完之後咧，都係有一個共同主題就係 AI 嘅，即係大家都而家即係用咗好多 AI 啦。咁喺嗰個使用 AI 咧，我覺得大家都想知嘅就係話，因為企業使用 AI，即係平時我哋 ChatGPT 寫個廣告咁啊，大家都識啦。咁但係 AI 喺個企業上應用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喺個發展過程咧係遇到啲乜嘢挑戰同埋有啲乜嘢嘅即係學到啲乜嘢嘢咧咁樣。咁啊 David 我諗都長話短説啦。我哋遇到其中一個最大問題就係客戶嗰個 data privacy 一個問題嚟嘅，因為我哋接觸到好多客嘅 private data 咧，點樣幫佢哋保護呢件事，而同一時間又可以幫你 utilize 到，特別係我哋可能未必幫佢 build up 個 LLM。咁我諗 privacy 係以後一個好大嘅 issue 咯，對呢啲 AI 嚟講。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人才啦，因為始終我哋本身唔係computer 出身嘅，咁我哋心理學家，咁但係我哋真係要抱一個開放嘅態度去接觸 AI， 因為可能有啲人會對 AI 好多懷疑、好多驚慌、好多擔憂，但係其實喺呢一啲對於你未熟悉嘅嘢嘅時候，太多擔憂就會阻礙到呢個前進咯。我覺得AI 而家最困難咧係太快，係啦，真係講緊一個月可能有幾個 model 嘅出現啦，或者係啊2日一個月都多啦，係啊，即係我哋就算我哋自己係呢一行，我哋去 pick up 啲 tools 或者係用唔同嘅 platform 去 deploy solution 嘅時候咧，其實老實講，你學完咧，你可能下個禮拜已經，唔係我有個更加好嘅，即係我哋個 learning path 咧係越嚟越短啦，要先可以跟得上呢個時代嘅節奏。咁我就覺得呢個係而家呢一刻我哋即係呢一年嚟嘅最重要嘅 challenge。對於我哋標書嚟講咧，我覺得 AI 最大嘅 challenge 就係你要點樣用，即係你要點樣用去令到個用戶覺得你件嘢有用。呢個就係我哋最大嘅 challenge，所以要做好多嘅即係可能要做好多 research 係啊。嗱咁啊，因為我哋咧就有稿嘅，就 send 咗呢個問題俾你哋嘅，但係我係好衰嘅，我成日都唔跟稿嘅，咁啲嘉賓有時就應接不暇嘅，所以我就盡量喺唔跟稿嘅情況之下都唔好離開太遠啦，係嘛？咁呢個當然我哋今日個主題係咩 ICT Award，所以咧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就係想大家咧就去參加呢個 ICT Award。咁大家其實台上頭先都各自講咗點解即係參加 ICT Award之後有啲乜好處咁樣啦。咁我就即係扭一扭個問題啦，即係你冇理由又問翻呢啲咁啊，對業務發展有乜嘢幫助嗰啲咧，都唔使點講啦。咁即係大家我諗都有唔多唔少都有啲 investment 㗎嘛即係如果我哋攞 ICT Award 之後，對你哋個融資係咪都有幫助咧？我講真話就我哋特別啲咧，就嗰次疫情實在太嚴重啦。咁所以咧，直接去 ICT Award 嘅時候咧，其實冇去到好直接 direct 嘅幫手。咁但係就去到後邊，無論係起碼開始多咗人認識你啊，或者去到其實你成個 thought process 諗過嘅時候，其實對成個生意，我覺得都會有佢對應嘅好處咯。都有㗎，即係我哋都多咗好多cold call 啊，或者會 email 我哋啊，話傾 collaborations 啊。咁呢個係一個幸福嘅煩惱嚟嘅。咁當然因為其實真係要篩選嘅。尤其是譬如我哋發展內地嘅業務嘅時候，咁點樣去揀一啲真係 reliable 嘅 partners 咧，或者點樣去發展我哋間公司，同時我哋真係冇忘記我哋初衷咧，其實都有幫助同埋都有一個幸福嘅煩惱啦。絕對有幫助嘅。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去 TCU 即係 PolyU 個 TCU pitching 嘅時候咧，個 panel 咧其實係 ICT 有嗰個 panel。係即係我都未講，又係你嘅，即係你又係你啊！即係都未開始講，已經即係可能已經係你叫贏咗一半啦，我哋叫做係啦。咁所以咧，你當然你話後面嘅知名當然你有啦，但係老實講啦，業界或者我哋即係呢一行啊，其實都唔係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啊，其實都係可能 core 嗰幾班啫。咁你去唔同嘅 investment pitching 嘅時候，好多時佢都會邀請 external panel 啦，或者啲行業嘅一啲嘅老行專啦去俾意見嘅時候咧，當你個知名度大嘅時候，你容易到可以 get 到佢嘅 trust 咧，咁你就更加容易攞到嗰個 investment。呢個就我覺得係直接嘅好處。對於我哋嚟講咧，嗰個ICT Award 咧尤其是金獎啦，因為我哋其實之前都攞過優異獎嘅。咁我哋今次再攞埋金獎咧，咁其實係對於我哋出去做pitching 啊，或者係見唔同嘅朋友嘅時候咧，咁都力量大過我哋攞個ICT Award 金獎啦咁樣。即係對於嗰個叫信任度啊，或者咩都可以迅速提升嘅。即係因為已經有個最大嘅 backup 後面。
已經 support 咗我哋啦。咁所以對於我哋後邊去傾業務啊，或者同唔同嘅 partner 去合作啊，因為最近我哋同領展嘅合作啊咁樣，咁都係好有幫助嘅其實。係啊，咁啊直頭先即係阿 Daniel 啦，數字辦副專員啦，直係點名阿 Nicholson 啦就係，所以係即係成個政府都應該知道你個產品點樣。咁其實係講開又講，即係我有一個 app 我係 spin off 咗，就賣咗俾一個上市公司。其實我賣咗俾嗰個上市公司負責我傾嗰位，即係睇得起我哋嗰位咧，其實就係個評審之一嚟。佢評審完之後話：喂，完咗個比賽，同我傾傾咁樣。咁之後我就賣咗個人，就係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有趣嘅故事。咁我就問埋最尾一個問題，我就等大家即係認識下各位。咁我又係好衰地唔跟稿啦，因為我嘅即係我自己 agenda 咧，就希望大家多啲認識你哋，同埋可以聯絡到各種唔同嘅資源俾大家。所以我想睇下大家如果唔介意嘅話，對分享就話，即係喺你而家個發展階段，你有啲乜嘢係你需要嘅咧？即係如果你需要在座又有啲朋友，你知呢隊朋友幾猛料㗎啦，即係全部都好有 connection 㗎嘛。即係可以講下有啲咩可能你哋喺呢個發展階段需要嘅話咧，我哋又可以睇下，即係在座嘅嘉賓會唔會都幫到手咁樣咁大家係啦，可以消化下我講多兩個廢話先，咁你哋都消化下，因為呢個唔係好補嘅。我哋其實 WTI 都會係即係其實我哋有聯合唔同其他嘅會嘅 ICT Award 嘅 winner 咧，其實我哋會有做啲 YouTube 嘅。即係我哋未放出街啦，但係我哋拍咗幾集嘅。即係之後我哋會繼續去揾唔同嘅 winner 去一齊去，即係大家拍住去即係聯合唔同嘅會 cross over， 咁樣同你 winner 傾偈，就變成一啲 YouTube 嘅片咁樣。咁呢個我哋做緊。咁係啦，我就俾咗時間你哋諗啦。咁邊個先啊？嗰邊先啦。你好，調翻轉頭啦。因為嚟緊咧，我哋嗰個系統咧都有少少更新嘅。咁咧，其實我哋係會做到個系統咧係比較令到學校更容易使用嘅。即係你學生咧，因為我哋個 system 咧比較 rely on 嘅電話。咁學生咧就唔係每一個學生都可以帶電話翻學嘅。咁我哋又做一個更新，就令到學生可以唔需要電話情況之下都可以做到呢個標書嘅動作啦，喺部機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嚟緊咧就好想大規模地去將我哋部機推動去唔同學校度咁樣。學校 OK。我覺得係機會咯，簡單啲嚟講係機會。點解咁講咧？其實因為 startup 咧即係有別，因為我喺啲公營機構做過啦，一啲 R&D center 做過啦。老實講 startup 最缺乏咧就係第一曝光率啦，第二咧就係就算人哋知道你咧，你 startup 嚟啫嘛，我做乜要俾機會你？即係喂你講緊好似我而家10人公司可以做大，喂我當初2人嘅時候，喂你得2個人做，你係咪真係 serve 到我？即係我覺得係即係透過 ICT 咧，的確係你令人有信心嘅，因為你至少攞咗獎，有班評判審過你，即係喂你至少都係有一定程度嘅即係可行性啦，係咪先？咁但係咧我覺得 startup 嚟講咧，真係個機會好重要。就好似我哋上次即係上次嘅頒獎典禮咧，我哋識咗 Daniel 之後咧，我都試過同佢講，喂其實我哋都有啲 IT solution 咧，佢其實都好俾機會，佢即刻揾咗個manager 揾我哋，喂你個 solution 係點嘅？係咪啱政府用？佢係即刻就俾咗一啲 content，我哋係聯繫一啲政府部門，佢真係去開嗰條 project。我就覺得呢個反而係參加 ICT Award最大嘅得著，就係你攞咗人嘅 trust 之後，人哋真係俾機會你去下一步繼續發展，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好我覺得我哋最需要嘅係人才，咁有錢都買唔到嘅嘢，因為其實好多時候而家發展即係有人投資落嚟，咁但係我哋接唔接得到個 project 咧，都要靠究竟夠唔夠人手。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ideas， 有好多唔同嘅方向，但係究竟係咪真係做得到咧？就真係好靠一啲 collaborations 同埋一啲嘅合作。咁我覺得我哋最需要嘅係人才。我咩都要嘅，人才機會啊，有咩都掉過嚟啦。做生意永遠都唔知自己需要啲咩，所以都有機會大家就傾下偈。好，咁啊，多謝晒4位嘉賓啦嚇，咁我哋都即係亦都好多謝大家即係留到而家啦。咁我哋就open 個 floor 俾大家唔係 open floor 俾你哋問問題啊 ，open 個 floor 俾大家咧就同啲嘉賓咧就即係自由去交流啦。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嘅活動咧，餘下時間咧就俾大家一齊傾下偈。咁多謝大家嚟臨啦，多謝我哋嘉賓精彩嘅演講啦。咁我哋今日個活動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大家一齊咧就